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車嘅頻道啊！隔咗成個月冇出片添，呢排大家應該都有啲忙係嘛，要屠龍啊嘛。我自己都克制㗎啦，一日屠一兩條嘅啫，但係可能有時一條屠好耐嘅，慢慢都要專心翻嘅啦。我頭先上網碌翻啲睇下咩熱話，都見到有啲好耐冇出片嗰啲 channel 咧，都好似翻生翻出翻片啦。我自己係反而靜咗落嚟添，再唔勤力啲咧，就可能都要流浪㗎啦。香港到時去開翻個會員頻道㗎啦。上個月就講到啟恩苑啦，今日都仲見到嗰啲新聞喎，70幾個撻訂喎。我諗撻訂就未必關佢唔拆得嗰幅牆事嘅，因為撻訂要輸20至40萬喎。咁如果你將呢個金錢掉翻落去個裝修嗰度嘅話，我諗應該可以彌補到你唔拆得牆嗰個期望落差嘅，應該都係嫌個樓價貴嘅啫。但係我諗佢下次再掉翻出嚟都係搶手貨嚟嘅。始終個地段唔錯啊嘛，咁所以呢，今次都係繼續做翻一個380尺嘅單位啊，希望就再俾多個方案大家。如果唔拆牆嘅時候，個設計可以點樣做啦？一房同兩房嘅設計呢，我覺得就市場上都好多人用啦。我自己今次個設計呢，就同上次嗰個 concept 都有少少似嘅，用翻上次嗰個就可能係一個可以俾你用到10年嘅設計方案啦。上次做嗰個間屋可以由一個冇房，然後慢慢用到你將來需要揀翻一間房嘅設計啦。一齊睇下個平面圖先啦。嗱，首先門口入到嚟啦，廁所廚房就不變嘅，咁而洗手間又可以改少少間隔啦，入邊就可以實用啲。咁而入到嚟嘅左手邊呢，就會係個客廳嘅位置啦。今次我就冇做到個飯廳啦，因為我想將個重點呢就放咗喺後面嗰間房度嘅。我想後面間房呢係暫時係一個多功能區嚟嘅，而將來亦都可以變翻咗個客房啦。咁如果你就咁留定個位，將來揀間房呢，嗰個區你反而就會嘥咗嘅，不如就直接揀定間房啦。咁所以呢，我留咗個比較大啲嘅空間嚟做一個多功能區。咁而嗰個空間呢，將來亦都可以放翻張床，就變翻咗一間睡房，所以今次喺個佈局上面呢，個比例呢，後面間房係比較大啲嘅，咁而要犧牲嘅地方就係冇放到個飯廳啦。嗱，一齊睇下效果圖啦。首先門口入到嚟呢，就已經係個客廳位置噶啦，咁而客廳呢度呢，其實望埋去呢，已經見到後面個書台啦，再後面呢，就係個客房個位嚟嘅。咁有幅屏風擋一擋，就唔好似一嘢望穿咗後面咁樣啦。咁但係後面個陽光呢，又可以有部分透到翻嚟個客廳嘅位置嘅。而門口個梳化隔離呢，同樣都俾咗個鞋櫃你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呢個高櫃嘅，咁但係如果我入口唔俾個櫃你嘅話呢，我諗有好多人會喺留言嗰度投訴啦。咁所以都照俾一個鞋櫃你啦。咁但係個鞋櫃呢，就做咗2個穿窿位嘅，令到你坐喺梳化嗰度呢，就唔會覺得好似有成幅牆喺你隔離咁樣啦。咁而2個穿窿位咧都有佢自己個實際作用㗎啦，下面嗰個位咧就可以俾你翻到嚟試下啲鞋入去啦，又或者係擺翻一啲翻到嚟入屋着嘅拖鞋啦。咁而中間嗰個位咧就唔使講啦，我諗就鎖匙、電話、銀包嗰啲可以擺晒入邊㗎啦。咁而過咗呢個客廳再入去咧，就會係個書房位嚟先嘅。書房會放咗一個客廳同埋個睡房嘅中間啦。咁我諗對於做嘢嗰個人咧，坐喺個客廳同埋睡房中間咧，你係可能要有啲定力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可能做下嘢就去咗睇電視，咁咪就入咗房瞓覺㗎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幾中意擺喺中間呢個位置嘅，佢可以令到你喺客廳咧入睡房中間咧有一個緩衝嘅位啊，同埋就利用咗條走廊位啦。平時我哋啲走廊好悶嘅，如果你就咁行過去嘅話，咁擺張書台嘅話咧，望落亦都闊啲啦。咁而再入去呢，就會係我覺得今次嘅設計重點啦，就係一個多功能區嚟嘅。你會見到我做咗升高地台㗎，咁啊令到你除咗多咗儲物之外呢，入到嚟就好明顯就有一個分區啦。咁喺床同埋個書台中間呢，其實個走廊都算比較闊啲嘅，係一個大嘅平台嚟嘅。而後面就做咗個書櫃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區呢，你可以當係一個閱讀區啦。咁而佢隔離呢，其實就做咗一個3尺位，依家睇落呢，就係一個大嘅平台嚟嘅，可以當一個假窗台啦。咁而平時可以放下 cushion 啊，又可以當佢一個偏廳啦。咁而將來要變做客房嘅時候呢，呢度就可以放你嗰張3尺床啦。你呢度都見到㗎啦，呢個升高地台呢都比較闊啲啊，咁所以如果你係將來暫時2個人住嘅，你就可以就咁放張地氈，放一啲 cushion 啦。有小朋友嘅時候就放 BB 床啊，或者係放一啲佢嘅玩具，就當係佢嘅活動區啦。咁而呢一間房嘅另一邊呢，就即係書台後面啊，會有一個衣櫃嘅。咁將來如果呢個係一個客房嘅時候呢，佢亦都會有自己嘅衣櫃啦。儲物方面就應該都算幾足夠啦。
喺呢度望翻轉頭呢，你會見到就係主人房個位啦。主人房同埋呢間房呢個入口我留得比較闊啲嘅，留足1米嘅。我自己就想呢間房呢，當你係兩個人用呢間屋嘅時候呢，呢間房可以同個主人房呢係比較融合啲嘅，咁所以我呢個入口呢就留得比較闊嘅。咁但係當然你後面都可以照有隻趟門啦，有需要就閂翻後面嗰隻趟門嘅。咁成個地台呢，就一路追到入去個主人房嗰度噶啦，兩個空間呢，就用張地氈好似連貫咗埋一齊咁樣。咁而床頭隔離我就冇放床頭櫃啦，放咗張單座位嘅凳，有時亦都可以喺嗰邊坐下啦。啲家私就我諗隨你自己心意咁樣去擺都得噶啦，你中意都放翻個床頭櫃我都冇乜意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開放空間嘅設計方案啦。咁睇下啱唔啱你哋啲新入伙嘅業主啦。圖紙會放埋 IG 嗰度嘅，未必係今日啊，唔好成日追我啦。今次嘅分享呢，嚟到呢度先，中意嘅俾我 like，仲可以 follow 埋 IG，多謝大家。